今次應該係我釣魚咁耐以嚟最考腳骨力嘅一次釣行。即係跌落去都應該浸唔死我嗰隻。攝製隊今次嚟到流浮山，喺蠔排度周圍穿梭，為嘅就係一條金股魚。哎呀，甩鳩咗添，唉，咁易甩嘅。至於我哋釣唔釣到金股呢？呢條正，大家就睇落去啦。哇，吞埋鈎啊！等陣有位，因為喂，阿全哥咧，係啊，佢喺去到屏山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就同烏蠅哥去魚梨鋪嗰度會合全哥啦。係咯。好，幾錢？44。好。買完魚梨之後，我哋就去到碼頭準備上船啦。係啊，嗰啲。今日我哋3個會去波記嗰度租艇。嗰隻咧，呢隻啦，呢隻啦，手，呢隻手。啊！哇，係好靚喎，唔好靚喎。喂，俾我幫你影。咁送咗老闆返魚排之後，我哋呢就先車去啲蠔排嗰度，同蠔民買啲蠔肉先。少啊！100耶！買齊蠔啦，我買晒魚梨啦，而家出去釣魚啦。即刻攞隻蠔試下先。全哥就話可能天氣暖咗啊，啲蠔呢就比早2個月呢就瘦咗少少喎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最緊要呢係啲魚開口啫。嗰嚿，哎呦，哇！好似蟹上嚟啊！撈機！估唔到一落繩冇幾耐，第一口脷就中咗呢隻花蟹喎。哎呀，差啲！阿全哥幫佢啊！全哥，佢唔夠長啊！都要錢嘅，如果唔係走咗萬年嘅。係啊，好嘢，開個靚齋先，開個齋。哇，好嘢喎，都幾大隻喎。係啊，對前啲隻蟹，巨型啊！之後我哋玩咗1個鐘，都係得條泥鯭食你啫。咁於是我哋呢就決定上蠔排嗰度釣金股啦。哇，咁快已經中第一條咯！好嘢！由於呢啲蠔排水深只有大概1.5至2米咁深，咁所以呢2位朋友都選擇用手竿作釣。哦，手竿直出，就咁喺竿嘅末端嗰度綁一條1.0米嘅紙線就得噶啦，連魚餃都唔使帶啊！水嘅啫喎，即係跌落去都應該浸唔死我嗰隻。哇，犀利啊！嗰隻高手嚟。高手啊，已經釣咗起咗3條啊！哎呀，中翻條啊！中啊！咁青 B B 嘅啲金股，大條啊！哇！呢條大條啊！哇！犀利！哇！呢條家庭裝，之後就到烏蠅哥中啦。呢條細啲。由於冇乜食梨嘅關係，我就跳咗上蠔排嗰度周圍走，咁睇下呢邊一格有金股啦。上蠔排就有一定嘅危險性，咁大家上去之前呢，就要考慮一下自己當日嘅身體狀況啦，自己本身平衡力好唔好等等嘅因素啦。唉，好，有一條。哎呀！哇！呢條大啊！睇住傾啊！嚟緊，收咗條魚先，唔該。哎呀！揀位都有啲心得啊，真係。
你揀啲太窄嗰啲格仔咧，又好容易勾到啲密密麻麻嘅蠔啊。係啊，即係揀啲疏啲嘅格好。一衝入去就冇啦條魚。魚都係噶嘛。唉，屌，激咗藍添。食啊食啊，食啊！全哥亦都話，由於啲金股食脷好輕口啊，所以佢都會放低支竿，等自己容易睇啲竿頭嘅動靜啊。好嘢！哇，靚到啊！啱啱影住你啊，冇得頂啊！哇！哇，離晒譜啊呢個位！哇，又一條咯！哇，呢條大喎！哇，犀利啊！哇，俾翻條路你行先。哇，犀利啊！全哥又整多條啦！我個車尾燈都見佢唔到啊！我而家應該全哥單人已經拆咗，起碼有30條啦。基本上成日都係不停咁樣睇全哥起魚啊！哇！亦都估唔到我作為一個男人呢，竟然可以對住另一個男人不停咁樣嗌，好大啊，好犀利啊！好彩去到後尾呢，我同東英都中翻1、2條收工魚，點啊？咁就起碼可以過下手癮先啦。點解唔食我嘅陰公？冇開咩？我有開，勉強影到。誒，我到我砌喎。你啦嘛？好。有啦。唉，有翻條喎，都叫。哇，仲要吞鈎，算啦。好細條，唉，有人放咗佢。唉，收隊。好，玩到咁上下啦，係時候收工啦。好，而家點算下今日嘅魚獲先？哇，你睇下幾多金股，啊細嗰啲就真係好多。應該都有接近40條應該。40有啊，有30，你起碼釣咗20幾條啦。我釣咗5條，我計過。好，睇下先，呢啲大啲嘅同埋瓜咗嘅，我哋就攞啦。細嗰啲咧，一陣就未死嗰啲咧，一陣就放生啦。好，放生儀式正式開始。我又跌翻啊！我又跌翻啊！哇，手哇，都好多喎。係咯，大，哇，大餅成咗大啊！嗱，唔係約金股啊。哎呀，陀地貓有嘢食啦已經。係啊。我掹住先。好。唔該晒。嗰個水景基地嗰度嚟講，已經我嗰度好入㗎啦。係啊。好，而家試下呢個清蒸花蟹啦，就咁隔水蒸，蒸完之後呢，就擺落雪櫃整凍蟹，留翻呢第2日食啦。浸好咗啲果皮同埋切好咗啲果皮之後呢，咁就鋪啲果皮落啲金股嘅表面嗰度啦。鋪好滾水之後呢，就可以放盤金股落去蒸啦。多謝大家睇到呢一度啊！鍾意呢條片嘅朋友，麻煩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同埋訂閱呢一個頻道。我哋下次見。